大家好啊！又喺度踢爆教速系列啊！我哋今日咧想轉一轉話題啊！我之前咧講得好多咧就喺職場上遇到嘅教速啦。我今日咧就想講下我喺讀書時期咧遇到嘅教速嘅。我都有讀過書啊嘛，係咪先？咁但係當然啦，學生去睇一個老師咧，冇做老師去睇老師睇得咁深入，因為我哋即係喺課堂上遇到佢教得好唔好，有冇偷懶啊，或者有冇無理取鬧，咁啊層面咧就會比我哋之前講嘅低少少。咁啊，我讀嗰間學校咧就間 Band One 嘅名校啦嚇，咁啊 Form One 入到去咧，我好記得嘅。咁啊，第一個班主任喎，小學升中學跟好大嘅期望嚇。咁我究竟會點樣咧？中學嘅生涯咁，但係咧第一日已經令到我好有印象，因為個班主任咧次次都唔見人喎。嗱，現在嘅嘅學校咧就冇可能咁嘅，即係唔會成班學生咧就留咗喺個課室入邊。跟住咧冇老師理，因為一出事就好大鑊。但係幾十年前冇呢啲概念嘅，冇人咪冇人咯。我哋啲學生又唔會亂搞嘢嘅，老實講句啊，尤其是 Band One 而家就唔知啦。以前我哋真係好純咁坐喺度啊，點解老師咁耐都未嚟咧？咁啊，跟住匆匆走入嚟一個咧就滿頭大汗咧嘅阿 Sir。咁啊嗰時佢都係咁廿零歲嘅啫嚇，當然我當時睇佢就覺得佢好老啦嚇，咁啊一定係咁噶啦，咁啊入到嚟滿頭大汗就好似好辛苦啊，咁原來佢係嗰年咧第一年入去教嘅，咁啊同埋佢係喺澳洲翻嚟啦，咩佢講，咁佢咁啊狀態我哋又冇乜嘢㗎，我哋唔會話我講交錯阿 Sir 遲到啊，又冇人攞去校務處揾人㗎，即係同而家咧真係兩個世界，咁入到嚟咁啊做嗰啲咁嘅所謂手續啦，咁你話佢有咩咁教速咧？其實諗翻轉頭咧，佢唔係好教速嘅啫，佢係教書唔好。咁啊，好不幸地咧，我 Form One 咧就俾佢教兩科，英文同數學。嗱，而家又係冇可能發生嘅事嚟嘅。你諗下，如果你係讀緊書又好，你教緊書又好，有冇邊個同事可以同時教英文同數學啊？同一班喎。咁即係我中英數三科主科咧，已經俾人控制咗兩科噶咯喎，都幾大鑊啊！佢教得好就好喎，唔好啊唔弊啦。咁佢就係唔好。咁我數學又差喎根基，咁咧就造成我今時今日咧就數學係好差，英文都好差。咁佢點樣差法啊？佢嘅差咧，英文我都唔好記得佢點教，數學我好記得佢一句咧口頭禪叫咩？抄佢啦，識晒啦，抄佢啦，識晒啦。即係咧，佢係將所有嘅 solution 抄晒喺黑板，咁我哋就個個耷低頭係咁抄。嗱。今時今日咁教數學係死㗎啦！你要解啊嘛，你要逐個 step 去講啊，唔係抄完就識㗎嘛，係咪先？啊，尤其是你話語文科都仲話啲數學科點咧？咁啊糊里糊塗咁啊過咗嗰年啦。咁同埋佢有個特色嘅，就係好多時上下堂咧唔見咗人嘅喎，話要落去教員室，咁跟住咧就好耐都唔上翻嚟。咁我哋有個啲同學仔係八卦落去教員室睇下佢去咗喺度做乜咧，就睇到佢哋飲咖啡。當然啦，而家又係死得嘅，同事會督你背脊，甚至可能學生有手機又去偷影你，所以呢個荒謬嘅事咧，係喺以前嘅年代先會發生。咁你話佢有冇受到懲處啊？梗係冇啦，我哋都冇人督佢背脊，同事可能又冇理佢，校長又冇巡堂嘅嗰陣時，咁咪可以做到退休咯？喺嗰間學校做到退休喎，哇幾正啊！咁第二年咧終於換走咗佢啦，我換咗第二個班主任，數學同英文都換咗第二個老師。但係好不幸地咧，我中三咧又遇翻佢，唉，真係好慘。咁呢個就係第一個。第二個我想講咧，就係一個高中教中文嘅老師。呢個人我要開佢名㗎啦，叫蔡 X 海。因為咧喺我呢個嘅讀書嘅嘅人生入邊咧，我諗我最憎嘅老師係佢。點解咧？有時真係好話佢教高中中文，咁我初中中文嗰位老師咧就教得好好嘅。佢兼教埋我中史，咁佢又好錫我嘅，咁啊好喜歡佢。咁其實我哋不嬲都好想話不如你中一、中二、中三、中四、中五教到我中七走啦。咁但係以前嘅教育年代係冇可能嘅，因為我哋嗰時分 CMGM 即係文憑教師同學位教師。咁嗰位老師咧就姓樂嘅，快樂個樂唔係駱駝個駱啊，所以好特別嘅。咁就係話佢係文憑教師，所以佢去到中三咧就止步。中四、中五一定會換老師，咁啊換咗一個蔡 X 海翻嚟，咁本來都冇乜嘢嘅，咁啊咪大家照做咯，照上咯，但係真係極悶啦，啲字又醜樣啦，乜都好啦，咁同埋咧佢一個好唔好啦，我好憎嘅就係偏心，
但係講翻轉頭啊，一個老師換一個老師咧，其實在於老師角度嚟講係有壓力嘅，等於我啫嘛。我好彩啲，因為我教會計科咧好多時候 one man band 嘅間學校，咁啊或者我自己可以將個班咧由中4、中5、中6咁帶上去，咁啊相對地咧就比較少啲。咁但係到我差唔多走嗰時咧，之前我副校長即係我科主任咧，咁佢係移民啊嘛，咁啊佢抌低咗2班嘅嚇，咁啊抌低咗2班定2班俾我，咁我要接手，其實我都擔心㗎，因為擔心就真係哇接咗手嗰時，哇依個咁嘅小文 Sir 咁差嘅，喂話邊個副校翻嚟教我哋啦，好慘啊咁啊，我好驚聽到啲説話，因為我唔中意俾人背後話我唔好。跟住去到代課啦，即係冇做嗰間場，即係辭咗職之後去代課。咁我有時都好驚嘅，即係話死啦！人哋又覺得我代課代得唔好唔夠佢原任好咁呢啲事。咁但係幸好就冇發生咁甚至有人話喂，不如唔好走啦咁樣繼續教落去都有唔係話自己誇嘅，有證有據嘅你有興趣我可以 cap 啲message 俾你。咁所以咧就。有時我都明白，但係因為蔡 X 海咧最衰就係偏心。點樣偏心咧？喺佢教嗰時咧，佢冇乜對我做啲乜嘅。佢可能又唔係特別憎我，但係佢好中意某些嘅同學咧，咁咪佢中意飽佢啦嚇。咁我記得佢好搞笑嘅話，我哋班中有個同學咧，佢好中意，但係嗰個同學仔咧其實讀書就麻麻地嘅。佢話形容佢做吸水海綿，咁我就覺得好笑啊！吸水海綿，海綿點樣啊？吸晒啲水入去，最終都係擠翻晒出嚟。咁即係水夠鴨背左耳入右耳出啦。咁當然我冇咁樣窒佢啦嚇。咁但係佢點樣令到我心懷怨恨到而家咧？就係當我中6嗰時，佢已經冇教我中文㗎啦。咁我咧就做咗中文學會副會長喎。咁呢啲咧就其實係大家同學仔賣人情幫下手啦，幫下手啦。咁好啦，做咗副會長。咁我記得一次出一張文章咧，一篇文唔知會議記錄定係通告咧，咁就要撰寫。咁可能都未必我一個人寫晒。咁但我寫咗之後咧，就要我負責去俾老師，成個中文 panel 嘅老師喺度簽。咁我已經知道蔡 X 海好麻煩。咁我嗰時已經好識呢啲嘢啦。咁我就用群眾壓力去對佢嘅。我揾晒所有嘅老師簽晒，最後先揾佢。咁你話我係咪唔尊重佢啊？佢係咪科主任啊？梗係唔係啦，梗係唔係啦。咁所以我先將佢 run 到最後，即係麻煩。希望咧佢見到其他人簽晒名咧，佢就收爹。點知佢條友咧就挑剔我話我篇嘢寫得唔好乜，唔緊要，冇問題嘅，你係老師嘛。咁我咪去改咯。咁我揾阿會長話點樣改？其實我哋咧都發覺唔知點樣改，因為其實有乜嘢好改啫？嗰篇咁嘅嘢我都記得好短嘅文嚟嘅啫，即係唔係啲文言文或者啲抒情，係純粹通告定係乜嘢？咁阿會長同我都係改咗少少的事嗰啲，其實成篇嘢冇乜點變過。咁話不如你同我一齊去啦，咁麻煩。咁我哋就2個一齊去。哇頂嘅個肺見到會長即刻呢個樣咧，或者霎熟狗頭咁好寫得好乜。自此咧我就知呢條友咧都係麻 Q 煩。你話你好小氣喎，係啊，我不嬲都話我小氣啊，唔小氣邊有呢個踢爆教出系列啫。不過記住我點小氣咧都唔夠我哋個女副校長 Rada 小氣㗎。佢認第一，我都係認第二嘅，我唔夠膽認第一㗎嚇。咁呢個咧就我第2個教速。第3個咧，我想同大家講咧就係大學啦。大學都有教速，有大學嘅教速仲多，因為叫大學嘅教師咧，即係嗰啲教授lecturer 嗰啲咁嘅嘢咧，其實佢正職唔係教書。所以如果你係學生，你睇緊呢條片咧，你覺得而家你中學嘅老師教書教得好差咧，你上到大學你會覺得大開眼界，因為佢哋唔係教書，佢哋讀 PowerPoint 嘅啫。我諗而家都冇乜分別嘅，我估下，佢哋主要係做研究攞獎寫論文。咁我記得以前咧喺 Poly 香港保利德力大學我叫佢做直譯。咁咧就係一個位好得意，叫做 demonstrator 顯示者，唔知咩嚟嘅。咁跟住有個女人咧就叫做姓曾。咁有乜嘢咧？咁入嚟顯示下啲嘢。咁我哋其實 lecture 嘅，我好記得佢係一樣嘢。佢就話：如果你哋要嚟問我問題咧，就每人要拎杯咖啡上嚟。佢唔係講笑啊，佢認真㗎。我哋真係有同學去問佢嘢，真係要攞咖啡㗎。嗰時咧到大學咧，我已經越嚟越成熟㗎啦。嗰啲黑心嘢，我其實真係好想發動。我哋會計係有200幾個人，有200幾個學生 department，不如一次過去問佢嘢，攞200幾杯咖啡，
跟住再 call department head 落去問下阿曾小姐，點解你無端端有200幾杯咖啡喺度呢？咁當然人係唔會團結嘅去到大呢啲咁嘅嘢，邊個會出嚟搞事啊？係咪？係又係得我呢個小文 Sir 做啲咁嘅嘢？如果係咁團結，賤單單死咗千世啊！所以人係自私，當權者係永遠唔怕你㗎。